係啊，喂，大家好，大家好，歡迎大家嚟到我哋 SMA 360今日2月16號呢個研討會啊。今日個 topic 係大家一齊投出嚟嘅，應該係大家想知道啲signal 啊，或者點樣去揾到一啲喺 crypto 上面會揾到一啲爆發性高少少嘅幣啊咁樣。咁所以我哋揾到今日專家咁Hip Sir。阿 Hip Sir 咧就有好多年喺 crypto 嘅經驗，咁佢喺 blockchain 上面嗰個知識啊、嗰啲 knowledge 啊，佢就好深。咁同埋浸得喺 浸得喺 crypto 入邊咧，咁其實內咧就亦都知道其實有個形態啊，嗰陣時可以睇到規律喺度。咁所以就係啦，按住大家投票出嚟，咁我哋今日就請到Hip Sir 去同我哋講解下究竟啲 signal 啊。各樣 blockchain 上面嘅嘢啊，係究竟點樣可以揾到一啲可能百倍幣啊、千倍幣啊？究竟點解一路買都買唔到，但係又可以揾到啲幣出嚟咧？咁係啦，就係咁樣。咁今日就係呢個研討會嘅 topic，大家歡迎你哋，亦都歡迎 Hip Sir，Hip Sir 唔該。好好好大家好我就係 Hip Sir 啦。咁咧今日咧我哋嘅主題咧講即係雖然咧就而家即係而家都好興加密貨幣啦，上到而家即係10.3萬幾啦。目標仲有遠大嘅我哋目標都可能係即係10零萬啦我哋暫時而家睇法就去到年尾啦。咁除咗話 crypto 我係比較專項之外咧，咁我仲有咧就係一個叫做 copy trade 嘅。咁我哋今日嘅主題啦，點樣咩叫 copy trade 啊？同埋點樣通常而家市場嘅人咧點樣用 copy trade 去即係賺取收入啦？咁其實啦，首先第一樣嘢啦，我哋了解咗而家坊間成日講嘅所謂嘅咩叫做 EA 啊。或者係咩叫做 copy trade 啊？咩叫 signal 啊？咁而家啲行家通常或者係啲市民通常講呢啲嘢係即係代表咗啲乜嘢咧？首先咧，無論正話任何關於即係無論所謂嘅叫合約交易啊、CFD 啊各方面，即係簡單啲嚟講，即係炒賣賺錢嘅一個技術嚟講咧，其實好多人咧都去一個網站，就係你而家大家顯示睇得到嘅呢個網站啦，叫 MQL5。咁 MQL5係乜嘢嚟嘅咧？就係咧，而家市場上面炒黃金啊、外匯啊、指數啊，相信大家即係如果用得最多嘅系統咧，應該就係所謂叫做 MT4 嘅。咁而家咧，咁 MT4 出咗之後啦，大家知道，原來之後仲有一個叫 MT5 啦嚇。咁而咧 MQL5咧就係 MT4 同 MT5 嘅母公司嚟。咁所以咧，你一裝完 MT4 啊、MT5 之後咧，你永遠都會見到 MQL5嘅廣告，但係永遠都唔會有人撳嘅。我識嘅人裏邊會撳嘅咧，可以話係即係應該有100個客啦大約有1到2個啦，就會撳落呢個網。咁主要原因就係有兩樣嘅，第一就係話我識嘅香港人啦，咁見到英文已經係唔開心啦係唔會睇噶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撳入咗呢個網站之後就發現咗咧，哇！佢乜都未同你解釋，就已經同你講，喂，呢嚿乜乜900幾蚊美金啊，呢嚿乜乜1000幾蚊美金啊，基本上咧你見到都差唔多係一定會即刻撳上一頁或者交叉咗個視窗，跟住繼續處理你嗰個即係點樣做買賣外匯或者係玩 MT4 嗰樣嘢。咁好啦，咁點解一個正常人都會即刻撳走個網站？而我哋今日主要講咧，就係因為呢個網站咧，其實有好多秘寶喺入邊。原來賺錢好多秘密喺入邊咧，就大家唔知。咁例如啦，嗱，我哋香港人啦，好中意去嗰啲叫做連登高登討論區噶嘛。咁其實呢個網站咧，原本咧就係一個討論區嚟，有 forum 嘅。咁其實咧，好多高手咧，就會喺呢一度咧，將佢嗰啲買賣指數嘅技術咧，就喺度交流，同埋點樣寫 EA 或者點樣用一個 EA 嘅內容，就會喺呢一度，完全就唔似咧我哋平時咧上網咁樣上連登高登咧，其實主要睇咩？睇八卦嘢。
但係呢一度咧，主要都係睇點樣做交易嚟賺錢嘅。咁所以啦，如果你話真係想對呢一個學科嚟講，係想話有翻咁上下認識嘅，想知下啲行內人啊，佢哋點樣交流咧，其實睇呢個科能係最好嘅。咁但係咧，跟得我 Hip Sir 咧，相信第一樣嘢就係即係冇興趣睇字噶啦啊，咁都有興趣主要咩？主要就係今日主題係 copy trade 啊嘛，就係點樣可以咧就做一個簡單嘅動作就可以做到 copy trade。咁而 copy trade 好簡單啲嚟講啦，就係假設市場上面有一個高手，好勁嘅，好厲害嘅嚇，佢炒咩單都可能有8成啊、6成以上勝率嘅。基本上係超過一半㗎啦。咁但係咧，佢做完倉俾你咧，你又想抄嗰啲單喎。咁而呢個網站咧就有一樣嘢叫做息路。咁呢個就係即係等佢撈一陣啦。咁咧就會市場咧就有好多各大高手喺度咧，俾你咧就去即係睇佢啲成績，跟住咧就決定究竟抄唔抄佢啲單好嘅。咁啊，為咗方便大家啦嚇，我哋轉翻做中文啦嚇，因為今日嚟聽廣東話嘅都應該點都係睇中文嘅，唔睇英文嘅啦，係咪先？咁呢個網站咧，首先第一樣嘢揀咗信號啦，咁你要去到呢個版面嘅嚇。咁我哋咧就簡單是但撳一條友啦喎嚇，呢度好多條友啦，我哋是但撳一條友啦，我哋撳第一個啦啊，撳落去。咁咧你見到咧，哇！呢個人嘅成績其實係相當亮麗嘅啊。咁我哋就咁睇呢個報表咧，個睇嘅方法係非常之簡單嘅。睇法就係2023年呢一條友喺6月嗰陣時，成個6月啊，賺咗3.42%，7月賺咗3.84%。哇！你試下諗下啦，而家銀行一年嘅年利率派嘅厘數啊！講緊你做定期啦，都係3.2到3.6左右嘅啫。誒，估唔到咧，呢度咧佢哋一個月就做到，仲有喎，即係唔係話成績差喎嚇，咁啊 keep 住都成日做到呢個成績嘅喎。咁去到而家嚟講咧，去到5月啦，5月16號啦，過咗半個月啦，咁佢都賺咗7.23%。喂，咁你會問啦，哇呢度啲數據堅定流啊？可以話俾大家聽，呢啲數據咧，我係堅過石堅啊！點解咁講啊？因為呢個網咧，其實每日嘅瀏覽量咧係超過20萬人次嘅。咁20萬人次係對於個專業嘅網站嚟講係屬於非常之高。咁而呢個網咧，主要係咩咧？就係做一個類似公證行咁嘅模式。咁啊，幫大家咧去睇一睇，喂呢個人嘅交易咧，究竟係咪真？其實佢係主要做呢個測試。咁啊，點解佢可以即係喂佢唔會咁偏頗去嚟呢條友？喂，我俾好啲嘅成績你，呢條友俾差啲嘅成績你，一定唔會嘅。咁我哋咧其實撳呢個掣，我哋係明白㗎啦。嗱，呢度咧就有3條嘅一個間線啦，我哋撳一下。跟住啦，嗱，你見到咧呢度每一個環咧就係每一個高手嘅信號嚟㗎啦。咁你見到啦咁呢度有一個高手咁樣啦，咁如此類推咁好多個啦。咁你見到啦，嗱，一頁咧就有48個高手，咁總共37頁，咁都幾千人啦。喂，大佬仲有一樣嘢喎，呢個 MT5 嚟嘅啫。咁我哋撳埋 MT4 睇下啦。咁你又係一致咁樣去到48啦嚇，咁去到64，咁你又計到咯，呢度有幾千人喎，咁加加埋埋咧5、6千人㗎啦，咁6000人裏邊咧，哇，原來呢個市場上面咁多高手咧，就願意咧就公開自己嘅信號，咁咧俾大家去即係抄嘅，咁我哋好多時候我啲學生都會問我啦，喂，阿 Sir，點解啲高手其實自己都賺到錢啦？點解佢要攞條數出嚟去俾人抄咧？係咪先？俾人抄咗咁樣啲錢人哋賺晒，我唔使賺啦，係嘛？我話俾大家聽，就好多高手咧，特別就係即係特別就我認識嗰啲香港啲基金經理，都有同一個問題。喂，佢哋炒單好勁啊，佢哋做基金佬好犀利㗎。咁點解要做其他人生意啫？其實嘅原因咧就係話好多高手在民間，但係佢哋資金咧，即係本金咧就唔多。咁例如啦。我個朋友佢做基金嘅佢幫咧公司咧嘅佢，因為佢讀好多嗰啲基金管理嗰啲啦，佢咧就幫好多唔同嘅大公司咧去投資嘅。咁佢嗰個淨係佢處理嘅投資額
唔計槓桿，淨係計現金價值啊，咁咧都成6000幾萬嘅美金咁啊管理緊呢個資產，但係咧佢公司係刻薄咁啊佣金又唔多咁咧其實咧佢成副身家咧都係得200零萬嘅啫。雖然話佢炒嘢好叻，但係咧佢做到嘅成績咧，每年嘅年利率咧喺非槓桿嘅情況底下咧，大約嘅回報只係得可能係要幫下其他朋友靜下音啦。咁咧死我講到咩？講到個基金經理，咁佢咧就賺大約30到50%左右一年嘅。咁雖然話成績亮麗，但係本金唔夠啊嘛。咁你試下想象下啦，佢有兩球嘢喺手，咁佢唔會 all in 抌晒落去啦。你當佢抌100萬落去啦。咁30到50%嘅投資回報其實都係講緊幾十萬。所以咧佢係好多人都係願意咧，就將佢嘅數據公開，收一個比較即係簡單嘅金額啦咁希望咧大家就除咗可以分享到自己嘅賺錢嘅方法之外咧，仲可以咧就帶領其他人賺錢之餘，自己仲有個收入。咁我哋都簡單啦，我哋去呢個類似好似 Excel 嘅報表咁樣睇，我哋試下撳一個，原來咧佢有排序嘅功能嘅，例如我撳訂閱者咁啦，例如呢條友咁樣啦，呢條友咧就有20個人訂閱嘅，咁咧佢就每個月咧就收30蚊美金。咁你試下諗下喎，有20個人訂閱都唔錯啊，30蚊美金。咁咧維翻嚟講咧，都每個月佢個被動收入咧都有6嚿水美金。咁我哋睇埋佢嘅成績啦，點解會有人訂佢咧？原來佢成績都唔錯喎。佢上年5月咧就有6點幾個 percent、22%、17%咁樣嘅。咁樣啦，你會發覺一樣嘢喎。點解呢個人啲數據咧係灰色嘅？有啲就係藍色嘅，會好騎呢喎。喂，我哋睇報表最緊要咩啊？識睇呢個人個報表，究竟佢係咪真係賺錢？係賺錢嘅，我哋唔介意俾30蚊美金去即係做跟倉係咪先？但係如果唔係佢啲數據有機會係假嘅咧，咁我哋就唔跟嘅。咁講少少經驗俾大家聽啦。嗱，如果係灰色嘅話咧，即係話 MQL5呢個網站核完佢數之後咧，發覺條數咧都唔係咁真確虛虛地咧，咁咧就會灰色嘅咁咧發覺核完啦咁咧發覺呢個可信性都高嘅咧，咁就變翻咗藍色嘅咁所以咧所以你正式睇咧就唔應該睇佢上年5月，正式睇咧應該係睇佢上年10月。如果唔係你話想再正式睇多一啲其實個睇法咧就應該睇一樣嘢，佢幾時去駁通 MQL5呢個網站？例如呢個人係玩 MT4 嘅，喂咁但係唔係話例如佢用呢個 book 卡咁樣啦，佢用呢個 book 卡唔係一開咗個倉之後即刻駁上去 MQL5噶嘛，佢要自己手動去駁上去噶嘛。咁咧呢個咧就係睇到佢咧手動自己駁上去 MQL5呢個網站嗰個日期啦同埋時間嘅。咁佢駁通咗之後咧，後邊嘅數據就係一定準確噶啦，因為有 MQL5幫佢核實啊嘛。咁你見到咧，佢唯一喺我眼中啦，唯一真確嘅地方咧，就係4月嘅一半啦4月16開始，至到佢而家都係真確。佢之前嘅數咧，講真我都唔係話太相信。咁你可能喂，你會問到喂，有冇辦法可以睇到呢個高手嘅成績？除咗啲報表之外，有冇咩可以睇到啊？當然有啦。個原因咧就話俾大家聽嘅，特別係我哋香港啦，或者係其他唔同嘅世界各地啦，我相信都好多睇過好多唔同高手嘅一啲即係講座或者 Zoom 嘅影片喂，其他高手為嚟，佢個 EA 有幾勁我做到乜咩成績但係有冇留意一樣嘢就係，其實市場嘅即係導師啦，市場嘅大部分人咧，佢唔會俾啲單你去睇嘅，佢淨係話俾你聽，我以前好勁，但係咧，都係口賣口賠嘅啫，冇一啲叫做真實嘅數據嘅歷史咧，可以查看。喂，呢個導師係咪真係咁勁會唔會其實佢累到人哋輸有100個人輸咗錢，得1個人係賺錢嘅啫？而咧佢就將嗰個賺錢嘅數據就公開俾你睇咧。咁話俾大家聽，喺呢個系統裏邊咧，任何嘅嘢咧都無所遁形嘅。點解咁講有一個掣咧，
叫做交易歷史記錄。嗱，咁你會喺度啦睇到一啲數據，咁我講一講啲數據點樣睇。例如啦，佢做咗一張單係英鎊對美金嘅，咁咧佢做嗰陣時嘅開始日期，即係呢張單幾時開始咧？即係5月15號9點29分啊，就做一張買跌嘅沽單嚟嘅。咁交易嘅手數咧就係0.05啊，英文就係 loss 啦啊。咁咧佢嗰個現價咧，即係佢做嗰陣時嗰個價就係呢個嘅1.32935。咁好啦，喂，原來咧呢個人咧嗱，你見到佢9點29分開始啊嘛，跟住11點零咧，佢就平咗個倉，即係大約接近2個鐘左右咧，佢就平咗呢張單。咁平咗呢張單咧，佢平單嗰陣時嘅價格係幾多？同埋呢張單咧令到佢賺咗8個1啊，好清晰嘅啊！每一張單咧嘅所有價錢，哇！原來佢有一張單輸咗200幾蚊，你都係即係佢想跌都跌唔到啊！因為 MQL 唔係一個監管嘅一個嘅網站嚟噶嘛啊！佢負責去監控我呢條友掂唔掂啊咁樣嗰啲。咁你見到咧呢條友位雖然咧佢成績亮麗，但係你留意到佢咧，哇！佢輸咧就輸一大筆。贏就贏得個雞碎咁多，但係贏嘅次數比較多喎。咁所以咧呢一類咁樣咧嚇，贏粒糖輸間廠，但係 keep 住就贏粒糖啦嚇。咁我自己都唔係太用呢一啲高手。咁我哋睇翻其他信號啦啊，俾大家睇多一個例子咁樣啦。我哋正話撳嘅例子。咁呢個例子係點咧？呢個例子非常犀利喺我眼中。嗱，佢首先第一樣嘢，佢2023年6月啊嘛。咁咧佢搏機嘅時間都係2023年6月嘅，咁所以咧佢全部倉咧都係經由 MQL5認證嘅，喺我眼中係非常之可信。咁另一樣嘢啦，我哋撳埋佢個交易歷史，原來呢個人係專業炒黃金㗎喎，啊，你見到成績係非常之好啊，非常多藍色喎，啊，紅色係有啊，但係好少嘅啫，啊，咁啊。個比例相當唔錯，咁而咧佢有一樣嘢叫做最大跌幅啊，18.9%。簡單啲嚟講啦嚇，假設佢有100蚊美金啦，當然唔止啦，佢呢度有600蚊美金。嗱，假設佢係玩100蚊美金嘅，咁啊，如果佢買咗張單係買咗黃金升跌咁樣啦，咁大家知道啦嚇。買賣嘅嘢唔係一買就即刻升噶嘛嚇，有機會買完之後浮沉一陣，跟住先至去到你目標價噶嘛。咁啦，佢浮沉期間咧，最嚴重嗰下輸得咧，我哋逐啲講咧就係叫做頂硬上啦嚇。咁我哋呢啲俗稱叫最大跌幅啦。咁咧就18.9%，即係話如果佢係100蚊美金咧，曾經試過嗰個浮虧咧。啊，就係18.9嘅啊，咁啊，但係事實上咩咧？你一路都唔平倉咧，一路都唔叫蝕錢噶嘛。等於而家香港人啊，買咗樓啊，跌到負資產噶啦，但係你繼續供啊，一路都唔平倉，即係唔將你層樓放咗佢，咁咧你都叫做未係蝕錢嘅。而家香港人好多咁樣安慰自己噶。咁但係呢個人咧好明顯係一個面對現實嘅人嚟嘅，一輸咧佢就平噶啦啊。咁我哋仲可以咧睇到一樣嘢叫 step 嘅啊。可以睇到咧，佢嘅交易情況咧，原來呢個人啊做咗2年咧，有537張單咧都係賺錢嘅，勝率去到79.91%。嗱，同你精準計算嘅啊。而另一樣嘢啦，喂，佢輸嘅單數咧就係135單啊，佔20.9%，20.09%。你試下想象下啦，市場究竟有冇任何人啊可以即係任何導師咁清楚話俾你聽？佢嗰個勝率啊、成績啊係咁亮麗啊，或者係點樣咧？係做唔到嘅啊！仲有另一樣嘢，你喺香港你揾一啲即係投資嘅老師咁樣啦。我絕大部分收嘅行家嘅資訊啦，佢哋全部人咧收嗰個收費咧，大約咧都係幾萬蚊不等。但係我哋呢度好喎。我哋按月費啊，逐個月計啊，呢個39蚊，你今個月跟咗佢，你覺得 OK，繼續跟啦。你覺得唔 OK 就唔緊要喎，你可以下個月唔續佢約噶嘛，咁就得噶啦，非常之簡單。
咁啊都叫做帶咗一啲叫做基本嘅 copy trade 嘅一啲資訊俾大家啦。希望大家都中意嘅。咁啊，我將呢個時間交翻俾主持人啦，好唔好啊？